而家嘅節目係奇妙的救恩，歡迎你哋收聽。耶穌對眾人說：你們要努力進窄門。我告訴你們，將來有許多人想要進去，卻是不能。及至家主起來關了門，你們站在外面叩門，說：主啊，給我們開門。他就回答說：我不認識你們，不曉得你們是哪裏來的。呢聖經喺路加福音13章24、25兩節，耶穌喺呢處對我哋一個催促，佢話你哋要努力入嗰個窄門，唔單止要入，仲要努力入啊，趕快入啊！乜嘢係窄門？耶穌亦親自講過，有兩道門。一道門係闊嘅，但係嗰道門引到滅亡噶。雖然好多人行，好闊，你要做乜都得，隨隨便便，但係結局係死亡。另外一道門呢係窄嘅，嗰條路呢又係窄嘅，但係呢引到永生。喺嗰處揾到嘅人好少，冇乜人願意行窄路入窄門，但係嗰道窄門竟然引到永生。嗰道闊門就係講到人哋隨着自己嘅心中嘅喜好隨便做，任意而為，冇人管束。歡喜犯罪就犯罪，歡喜食就食，飲就飲，歡喜打就打，殺就殺，鬧就鬧，歡喜做呢樣就做呢樣，做嗰樣就做嗰樣。人任意憑着自己肉體所喜好嚟到行，任意犯罪作惡。嗰條係闊門，嗰條係闊路，冇所謂，你做乜都得。但係雖然幾自由，冇人管束，雖然可以隨便放縱，你歡喜點就點，但係最收尾你嘅結局，聖經清楚講明係死亡。地獄永遠嘅死亡。好可惜，今日全世界嘅人大多數行緊呢條路。我以前都行嗰條路，但係感謝主，主救咗我翻嚟，使我行翻嗰條窄路。嗰條窄路係咩？係主耶穌嘅路，信耶穌嘅路，天路。會有好多艱難嘅，會被人逼迫，被人藐視，好多嘅嘢不能做，而且要受好多痛苦。耶穌話跟隨我嘅人要日日孭起佢嘅十字架嚟跟隨我，而且要捨己。所以呢條路唔係容易行，但係有福，有耶穌同埋我哋行。雖然係難，好多荊棘，好多石頭，但係主耶穌拖住我哋，佢俾我哋平安，至終永生，上天堂。所以耶穌喺呢處對眾人話：你哋要努力入嗰條窄嘅門，你哋要得永生，你哋要離開嗰條闊嘅路、闊嘅門，免得你哋滅亡。你哋今日唔緊唔要咩？耶穌話：我老實話俾你哋知啊，將來會有好多人想要入去。現在你就呢，嗰道門開到咁闊咁大啊，俾你入你都唔肯入。好多傳道人藉着各方面嘅嘢嚟勸你信耶穌，你都唔肯入唔肯信。好啦，到第日嗰道門一閂，好多人想入去唔入得。常常係咁嘅噃，機會擺喺我哋面前，我哋唔揸住，到機會失去呢，我哋就去追。世界樣樣嘢都係，譬如話學校招生，1個月咁長嘅時間冇乜人去，
到收尾嗰一兩日啦，或者一閂咗門啦，截止咗啦，有好多人湧去。我哋對呢條窄門呢條窄路都係咁。今日我哋盡量要求人、勸勉人嚟到信耶穌，冇乜人肯信。但我話俾你聽，亦係耶穌喺聖經裏邊所講嘅，將來有好多人想要入、想要信，但係卻是不能，因為時候過。所以朋友，你唔好以為信耶穌隨時都可以，你唔好以為行呢條窄路入呢條窄門隨時都可以，唔係噶。佢話當嗰個家主起嚟關上門嘅時候呢，你就唔入得啦，你就企喺門之外，你會敲門，但係唔開俾你。我真係巴不得呢節聖經今日提醒所有嘅人，日子無多啦。正如聖經話，天國近了，你們當悔改，信福音。趁着現今福音嘅門大大打開，你隨時都可以入去，你隨時都可以呢嚟到呢親近。但係有個時候就唔隨時得啦。到嗰個時候呢，你想信恐怕都唔容易。呢個係機會，你應該把握住，你應該揸住呢個機會，信靠主耶穌。而且呢位耶穌係值得我哋相信。我哋除咗呢位救主，邊一個能夠救我哋出死入生？除咗呢位耶穌，邊個呢能夠赦免我哋嘅罪？除咗呢位耶穌為我哋死而復活，邊一個能夠呢救贖我哋？除咗呢位耶穌係神嘅仔，仲有邊一位？所以如果你拒絕咗佢，恐怕你就失去嗰個機會。趁着現今嗰道門仲開，趕快入，現在就入，免得一關，咁你就永遠滅亡。呢個關乎我哋永生同埋永死，早一日好過遲啦，係咪呢？一旦關起上嚟，點算？我唔知幾時關噶喎，已經有咁耐日子咯。主耶穌降生到現今1900幾年，講唔定係今晚或係明朝，我都唔知，我唔敢講，聖經都冇講。但係聖經話嗰個時候一嚟，冇人知道。嗰道門一關上，會有好多人嚟敲門。主耶穌啊，主啊，主啊，為我哋開門啦！但係可惜，嗰道門一關，永遠唔再開。耶穌仲講明啊，佢話嗰陣時有啲人話：喂，我同你食過飯噶嘛，你喺我條街處教訓過人嘛。但係耶穌話：對唔住啦，我唔認識你，你呢啲作惡嘅人離開我。將來都會有好多人，主耶穌我都聽過好多次道噶啦，我幾次想悔改噶啦，不過我遲咗一步啫。係啦，現今同我開門，俾我一個機會咧。我話俾你聽，門再開。甚至都有啲人話，我也曾傳過道啊，我都喺禮拜堂呢講過耶穌噶，但係佢冇真正入嗰道門，冇真正接納耶穌做救主。就算你住幾十年禮拜堂，你都唔得救噶噃。人得救唔在乎住禮拜堂噃，人得救在乎人謙卑悔改，接納耶穌做救主嘛。你點要分清楚？所以唔好恃住你今日話我爸爸信耶穌噶，我媽媽好熱心噶，我家姐我阿哥好愛主噶，或者我邊個又做傳道嘅，係啦，佢哋得福。你信耶穌就你得福，冇得帶挈噶喎。老豆同仔都冇得帶挈噶噃呢樣嘢。你信耶穌，你嘅罪得赦，你得生命；我信耶穌，我嘅罪得赦，我得生命。你行窄路，你就上天堂；我行窄路，我行可以上天堂。所以應當警醒，呢啲說話唔係空空講噶，呢啲說話出於神嘅仔耶穌嘅口。耶穌話：天地萬物都可以過去，可以改變，可以廢壞，但係佢口中所出嘅說話呢，一點一畫都要成全。呢啲係真實嘅說話啊，朋友。
我希望今日入到你嘅耳中，你就起一個戰兢敬畏神嘅心，因神嘅話而戰兢，趕快入呢度門，行呢條路，悔改信靠主耶穌。冇等到嗰日就係太遲嗰日。哦，呢個日子真係悲慘。我哋喺世界，當我哋去見醫生，如果醫生話太遲，各位係咩味道？唔使我講，你知。但係嗰個都唔係最厲害。人嘅生命總有一死，死早啲遲啲唔差得幾遠。但係當神嘅仔將呢道門關上，你話要嚟信嘅時候，耶穌話太遲，咁你就真係淒涼，真係絕望，你將要悲悲慘慘，極其痛苦，喺地獄裏邊過你嘅永遠到永遠。所以朋友，俾我今日勸告你，趁着你仲有生命，趁着福音同埋恩典嘅門喺你嘅面前敞開，趁住呢條窄門窄路仲開，仲可以入去嘅時候，請你聽我嘅勸告，馬上進入去，馬上信靠主耶穌，你要成為一個非常有福嘅人。天堂路要人路走，主人你我你能的天堂路，走盼福音心之所，如今在路上我你，主人你，主人你，如今在路上我你，主人天堂路要時常走，主人你，同意高直天堂路，所真聖別主降路，你生福比天更高，主人你，主人你，你生福比天更高。各位聽眾，奇妙的救恩今日就播到呢一度，